我記得我喺25年前開始做廣告嗰陣時，就係做好傳統嘅戶外廣告同埋派宣傳單張啦。嗰陣時咧去租一個戶外廣告，只有經過嗰條路嘅人先會知道。咁但係而家唔係喎，如果我哋做創始人 IP， 你一個人去介紹你嘅產品，可能全世界一晚就幾十萬人睇到你嘅產品，呢個力量係遠比於你去租一個戶外廣告。因為戶外廣告其實佢嘅價錢更貴，但係喺新媒體基本上你係唔需要俾到錢，你就可以有呢個收入。我哋就喺線上開咗個賬戶，跟住我哋將呢啲素材做咗內容放咗上去，我哋嘅目標客戶嘅就會睇到。呢個新媒體嘅力量佢係好大嘅，佢傳播面都係好廣嘅，所以我哋喺呢一個平台上邊去攞到客戶嘅諮詢同埋線索，其實係好簡單嘅。咁多老細，我哋希望佢自己可以出嚟介紹佢嘅產品啦，介紹佢哋嘅公司啦，或者係做一個創始人嘅介紹啦。咁呢個時候佢哋覺得唔好喎，呢個要低調啊。其實做生意只要你係大方咁樣去經營，我認為可以行出嚟去介紹嘅。例如格力嘅董明珠啦，小米嘅雷軍啦，佢哋都會出嚟介紹自己嘅企業嘅。冇一個人會比創始人更加了解自己嘅業務同埋你嘅客戶最需要啲乜嘢。冇錯，幫我點個關注啦，你就係自己人啦。後面仲有更多嘅獨家資訊分享俾你哋。